想健康跟住嚟，大家好，我係葉晨醫師。前個禮拜咧就有個14歲嘅女仔，佢父母帶佢嚟睇我。咁係咩問題呢？睇個片嚇，好嚴重嘅脊柱側彎。咁今日我就同大家講下作為父母點樣去留意觀察自己嘅仔女有冇脊柱側彎呢個問題啦。脊柱側彎咧就係成個脊椎咧就係 S 咗，就好似呢個病人一樣。大部分咧就係發生喺青少年10到14、15歲咁嘅年齡階段嘅。咁男同女嘅比例咧就係1比10。女仔真係佔好多。咁乜嘢原因導致個脊柱側彎咧？而家醫學仲未揾到個真正原因。懷疑可能同遺傳有關啦，再加埋後天嘅受傷啊，或者一個不良嘅姿勢啊，咩重書包啊，諸如此類啲原因咧，會加劇呢個問題嘅。咁如果係輕微嘅脊柱側彎咧，通常佢哋會覺得有少少個腰唔舒服啊，或者有啲人有少少頭暈啊，咁甚至乎後生仔冇任何症狀添。咁嚴重咧，因為成個側彎而令到嗰個胸殼歪咗咧，會壓迫到我哋嘅內臟啊，個心肺問題咧，就比較麻煩啲噶啦。講到治療咧，我哋中醫嘅針灸同埋推拿咧，可以維持嗰個脊柱骨嘅彈性同埋放鬆佢嘅肌肉嘅，對輕微嘅側彎咧係有幫助嘅。咁對於嚴重嘅咧，據我所知，國內有啲高手，佢哋真係可以將嚴重嘅脊柱側彎變到輕微，由輕微變到消失嘅。咁如果有啲朋友或者家長帶佢嘅仔女去睇專業人士咧，我知道佢哋係會教佢哋點樣去盡量做啲運動啊，同埋戴嗰啲矯形背心。咁呢啲矯形背心咧就係幫助佢哋慢慢大概係2到3年度咧，就會將嗰個側彎慢慢改善過嚟少少。青少年時期又是女仔佢哋着住衫，咁家長就係唔容易察覺到佢哋有脊柱側彎呢啲問題嘅。尤其是佢哋唔會覺得好大問題嘅，因為始終仲係後生，仲有身體仲有好多代償。所以咧，尤其是有脊柱側彎嘅家族史，咁建議父母咧就每3個月咧，由10歲開始檢查下你哋嘅仔女有冇脊柱側彎。咁檢查嘅方法就係咁樣嘅。好啦，如果脊柱側彎咧，我哋通常係點樣去觀察同埋檢查咧？首先咧，我哋會叫個患者咧就係雙腳平住個地下企，然後跟住咧，我哋第一步咧，我哋會睇佢嗰個由呢度到呢度嗰個膊頭係咪平嘅？其實呢個小朋友佢都有少少，有冇睇到斜咗少少嘅？然後跟住咧，我哋會叫佢哋彎，係啦，一彎咧，我哋如果係脊柱側彎嘅朋友咧，佢呢度咧會成個咁樣好清楚嘅。咁因為呢個小朋友就冇呢個問題，只係好輕微嘅側咗少少嘅啫。同時咧，我哋會睇下呢個縫同埋呢個縫咧，如果脊柱側彎緊要嘅朋友咧，佢會呢個是但一個縫咧係大過好多㗎。咁如果再睇埋咧，我哋要睇嗰個肩胛骨。如果脊柱側彎嘅朋友咧，就算咁樣企咧，佢一邊個肩胛骨咧會比另外一邊突出得好多嘅。如果有啲突得唔係太多咧，你叫佢咁樣少少側彎咧，都會睇到突好多嘅。咁另外我哋咧就會再睇埋嗰個盤骨。佢因為呢個朋友佢冇乜太大嘅問題，所以咧佢個盤骨咧亦都唔係歪得好緊要。或者其他唔係專業人士嘅家長咧就唔一定睇到嘅。但係最主要都係先同我講嘅，睇呢個高度同呢個高度，同埋叫佢彎身呢樣嘢好重要嘅。呢個就係我哋檢查脊柱側彎啦。當然啦，有脊柱側彎嘅朋友，無論你係成年或者係後生嘅，都要平時留意下你嘅坐姿啊，可能唔好成日坐喺度太耐啊。咁有脊柱側彎嘅朋友咧，係唔適宜做嗰啲彈跳啊、跑步啊嗰啲運動嘅。游水啊、太極啊、
同埋嗰啲瑜伽溫和呢啲嘅運動咧都係唔錯嘅，同埋或者散步都唔錯嘅。但係記住唔可以做嗰啲跑步嘅運動，因為當你跑步嗰陣時咧，我哋個身體彈下咧，你個脊椎咧係有3倍力嘅重量嗰個 impact， 即係嗰個衝擊落你個脊椎度嘅，係對脊柱側彎咧係唔係幾好嘅。都係嗰句預防勝於治療。家長嘅察覺係非常重要嘅，因為喺輕微嗰陣時咧係可以做到完全會改變過嚟嘅。希望大家家長留意下自己身邊嘅仔女啦。希望今日嘅分享對大家有幫助。如果大家對今日嘅內容有咩問題，可以喺影片下邊留言㗎。如果大家對其他中醫啊、養生啊、健康方面嘅知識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打開個鐘仔，咁你就唔會錯過以後精彩嘅視頻㗎啦。好啦，今日係咁多先，拜拜。